大家好啊！又到我哋中午報料嘅時間啦。咁啊，過去嗰幾日咧都唔得閒同大家呢個中午報料啊。咁啊，今日都係遲咗一日發表俾大家噶。咁啊，呢個6月20日咧係星期五。咁啊，恒指嚟講咧，早輪升到最高係24439啦。咁啊，指標各方面咧都係做緊背馳嘅，都顯示個市咧由19260咧。升到呢啲咁嘅水平咧，已經幾千點，咁啊有啲回吐嘅壓力噶啦。嗰個星期日嘅視頻咧，已經同大家講咗話要呢個星期追跌噶啦。嗱，咁未來個星期又點咧？個市都係繼續睇跌噶，我都係繼續睇跌。咁係恒指咧，好大機會咧去挑戰嗰個上一次喺50天線彈上去嗰個22668嗰個位啊。我學到嗰個位咧，可能都會反彈下。咁彈完之後咧，又可能又去到接近24000左近咧，又跌過。咁啊，如果咁樣行法咧，就成一個頭肩頂噶咯。咁啊，跌咗落去嘅時候咧，初步咧應該就係挑戰21848嗰個位嘅，嗰度有個裂口位挑戰完之後，但係最終咧都會去量度目標，大概係20897 20987，即係未來一兩個星期咧，我哋都繼續睇個市係跌嘅。咁個市升咁多，調整係必要嘅。咁啊，年尾梗係睇好啦，我哋不嬲都睇好啦。但係雖然係睇好啫，但係呢個中間嘅時段咧，都係應該調整下嘅，消化啲獲利盤先得嘅。咁以目前嘅全世界嘅經濟狀況咧，同埋嗰啲咁嘅政治唔穩定美國亦都唔穩定特朗普上嚟都唔係好穩定嘅，佢哋都有經濟嘅危機噶。咁另外中東又打仗啦咁會影響到石油各方面嘅嘢。咁所以成個結構嚟講咧，個市係要升，但係咧即係因為咁嘅影響咧，都係中間係有反覆嘅。咁貨源嘅關係咧，我哋都係評估個恒指咧，今年都係有機會見我講嘅26600幾點嗰啲水平啦，或者仲高多少少都唔定咁我哋講翻下期指啦，我哋每一日都有同大家講期指嘅，做即市嘅咁我唔建議大家做期指做隔夜嘅，即市嘅期指其實個風險就唔高嘅，期指俾人哋嘅風險好似好高咁，實際上比你抽牛熊證窩輪啦，係風險係低好多嘅。咁你可以做細期咁尤其每一日一轉咧，我嚟做兼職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項目，好似打麻雀咁樣。例如我哋星期五都話俾大家聽號早6月20號嘅朝頭早9點50分咧，已經話俾各位會員聽，話可以揸期指啦嘛。當其時個期指都唔係好勁力嘅，都係死下咁嘅。咁我哋喺9點50分就發出同大家講話可以揸期指啦。當其時係23310咁衝到11點半嘅時候咧，已經最高做23497噶啦，都有180點嘅獲利空間噶。咁我哋目標每日都係82點嘅。咁呢日咧，我哋都係可以賺到錢嘅。我統計咗過去嗰3個月俾大家睇啦，個表我哋每個月都有進賬嘅事實上，我炒咗40幾年嘅期指咧，如果一日一轉嚟講啦嚟到做咧，咁係成每個月嚟講咧都有進賬嘅。咁每個月咧大概最高係輸6日至7日啦，咁最低有時輸1日嘅啫。咁成個月統計咧都係賺錢嘅。咁大家不妨去試下用細期就得噶啦。咁一日都係上落千零蚊，好似打麻雀咁咯，有咩咁高風險啫？唔好隔夜唔好隔夜咁我哋未來有一個期指班會開俾大家嘅，就係呢個7月份嘅開嘅。咁呢個係我收生之作我教期指已經教咗22年噶啦。咁就我時候係呢個收生啦，退休啦咁最後一期嘅期指，咁教俾有緣人啦。大家如果想學期指或者學期指嚟搵食咧，咁不妨嚟學下聽下風險真係喺我過去咁多年嘅經驗咧，真係好低，同埋每個月都係好大嘅進賬嘅即係如果一年計咧好少輸噶咁每個月咧嚟計咧，咁每日嚟計嘅當然有贏有輸啦咁你睇份表就知啦。咁炒期指其實有3個方法嘅，第一個就速戰速決啦，咁速戰速決咧就有糊就食啦咁樣。
咁但係速戰速決咧都有啲秘訣嘅喎。嗱，呢度有9個嘅秘訣嚇，有好就食咁樣噶嚇。嗱，咁呢個咧，嗱呢個呢個俾個時間表大家睇。嗱，呢個嘅時候每一轉嚟講咧都係1分鐘左右嘅咋。咁有好就食噶。咁呢個係要睇住個電腦嘅，係你返工係做唔到嘅。咁呢個一定係炒大旗噶啦，唔會炒細旗噶啦。咁呢個喺呢個課程入邊係有教你嘅，但係呢個唔係我主打想傳授俾大家嘅嘢。當然都係要教，但係咧我有一個咧就係教大家咧一日一注呢個最好啦，即係你返緊工都做得嘅。每一日用呢1-2分鐘時間咧，咁睇準之後咧撳個掣，咁入邊嘅包括入市啦、止賺啦、止蝕啦，咁樣一轉，只要你係個方向睇得啱咧，咁嗰日就可以代代平安噶啦。咁當打麻雀咁唔錯噶吓，呢個係幾好噶。一陣間我俾啲短片俾大家睇下，介紹一日一注嗰個做法啦吓，唔難噶吓呢個。呢個就係睇個圖就好難啦，但係當我解釋俾你聽咧，你上堂學習咧就一啲都唔難噶。咁第3個做法咧就係有啲人中意做期指隔夜噶。記得期指隔夜就好高風險嘅，我都唔建議大家做。不過真係要做咧，就一定要期權嚟到保住風險，即係我哋所謂嘅期指鐵三角。咁喺課程一樣會教俾大家吓，會教俾大家。不過我主打咧都係極力同大家講咧，最好做第2種方法，一日一注就得噶啦，啱得就得，唔得就唔得。咁總之成個月嘅統計有錢贏，咁就可以做兼職啦。咁你唔好以為用細期做10蚊一點好細，因為初學家係咁噶啦。當我建議大家咧，當你個戶口咧係贏到有2張嘅孖展，咁你咪就做2張咯。咁做2張，如果萬一唔得嘅，縮翻嚟唔夠2張嘅孖展，唔好加錢，咁就做翻1張啦。做到可以做2張，咪跟住就2張咯。跟住贏下可以3張嘅，咁啊做3張咯。咁即係30蚊一點咯。咁30蚊一點一日就犀利咯，3幾千蚊一日噶咯。3幾千蚊一日，一個月咧分分鐘咧係有呢個三幾萬蚊個收入嘅吓，咁呢個係比較穩定嘅收入噶，唔錯噶，幾好噶吓。咁因為由於呢一屆嘅係我最後嘅一屆教期指，所以嚟講咧就會學完之後會帶住大家做2個月時間啦吓，希望會贏翻嗰度費，即係會帶住大家做嘅吓。咁用 WhatsApp 通知大家入市啊、離市啊咁樣會帶大家做，咁做翻2個月，咁帶咗2個月，大家乜都識啦吓。咁教俾養魚人啦，咁你知啦，你用好少嘅錢學完之後，如果你得嘅就一生受用噶咯咁我總共我收生咁唔會話失傳嘅，因為過去嗰22年都教咗超過5000人噶啦。咁超過5000人係咪全部都好成才咧？咁唔係，有啲係得嘅，有啲 OK 嘅。你有啲做下咧，佢跟咗自己方法噶啦，走晒樣噶啦。因為做咗耐咗之後咧，啲人嘅手法就會跟咗自己樣。咁跟咗自己樣就變晒樣啦。咁變晒樣嘅時候咧，有啲係得，有啲係唔得啦。咁跟我嘅原作做咧，咁梗係冇問題啦吓。咁呢一屆係最後一屆，咁過去讀個期指班，如果你忘記咗啲方法咧，你可以嚟重讀都得嘅吓，不過收少少費嘅啫。咁我講過去嗰1-2日嘅簡介俾大家睇下啦，睇下點樣運作啦吓，睇下點樣運作。咧，琴日呢17號咧就因為硬咗開機所以就示範唔到一日一轉啦。咁不過示範咗短炒、密炒。咁我哋10點45分先至開始做嘅。咁上晝做咗2鋪啦，咁下晝繼續做埋落去咁樣咁做咗7鋪，咁總共都係贏咗96點嘅咁都係鋪中噶咁秘訣咧就喺阻力位先至去沽嘅咯。因為琴日係沽減17號係沽減所以就以沽為主嘅，就唔會去做逆市揸噶咁炒正式期指咧就係我個專長嚟嘅咁其實我炒期指係叻過炒其他嘢噶。咁我一開頭就炒呢個炒咗40幾年噶啦。咁炒期指實際就唔係咁難嘅啫。咁只要你識睇位嚟做嘢咧，咁就唔係好難。咁千祈唔好用指標嚟炒，因為指標係好唔適宜即時炒法噶因為市指係以一個時段一個時段咁樣定案嘅配合唔到個市嘅進度噶。咁今日係6月18號，
咁啊，今日主打咧就介紹大家做一日一注，所以今日個市咧現貨未開嘅時候咧，我就報咗喺度噶啦吓，咁樣。嗱，咁啊，我哋而家係睇到而家呢個期指嘅呢個期指嘅走勢，啱啱好9:30就開咗噶啦。嗱，咁我哋俾佢幾分鐘嘅運行咧，然之後去定出個格局嚟啊。咁啊，暫時都仲係沽格嚟嘅，咁我哋等佢確定咗落嚟咧，我哋先至做一日一注吓。好啦，咁啊，我哋要做 setting 喎。嗱，咁啊，呢度我哋用牛熊盤啊。嗱，呢個撳出嚟個叫做牛熊盤，牛熊盤即係入市離市同埋止賺止蝕。嗱，咁我哋個止賺咧係擺120點嘅，有陣時都會擺到200點嘅。嗱，咁我哋打落去120點先止賺。止損咧，我哋係唔好超過200點，所以我哋就打到200點入先。咁啊，追價咧就5點，唔係話一定要俾200點做止蝕喎，即係打定先喎。一陣入完市之後咧，咁我哋先至決定嘅。好啦，咁啊，而家嚟講9:31啦，現貨開咗，但係我哋未可以入市嘅。咁而家係沽格嘅，咁我哋9:33之後先至會打算入市嘅。咁今日沽價當然啦，一陣咧就揾沽出啦吓。咁呢度係報價嘅，呢個係買家第一個，呢個沽家第一個。咁如果你想即刻做得到咧，你就 copy 買家，咁啊懟佢，咁啊即刻成本噶。咁如果你要排隊咧，要沽嘅排隊咧，當然就撳 A1 或者 A2 去慢慢排隊啦。嗱，咁佢而家喺度反彈緊，我哋又唔適宜去沽佢住先咯噃。等佢反彈到咧就弱咗地嘅時候咧，似乎升唔到咧，咁我哋先至可以撳掣沽咯。咁啊暫時觀察住先。咁而家就9:32啦，我哋未喐手嘅，我哋喺9:33之後先至喐手噶吓。好啦，而家9:33以外啦，咁啊隨時佢升唔到嘅，我哋就撳掣去沽佢嘅。咁個電腦咧，嗰個交易平台咧就自動會同你計咗目標位同埋止蝕位噶咯。一陣你就睇到噶啦，預備啦，9:34啦，受壓啦。嗱，我哋 copy 咯 ，B1 撳出，嗱咪即刻做到啊！咁我哋做到翻嚟係23835嘅，雖然我哋掛23832，啱啱沽出去嗰陣時咧，市場掃緊上去，咪做到835翻嚟咯。嗱，咁樣佢呢度咧就會我哋贏82點啊，買啲23835咧就減82點，即係我哋嘅目標就係23715食糊，23715食糊。而個止蝕咧，我哋就改咯。我哋要改個止蝕位咯，個止蝕位唔會擺到咁高噶。嗱，改我哋需要嘅止蝕位啦。我哋今日嘅止蝕位咧就係23940嘅啫，23940吓。咁我哋嘅止蝕位就係23940，相對23835咧係105點嘅。嗱，我哋今日就係個成本就105點。嗱，咁佢而家落緊去咧，我哋係唔使理會佢咯，等佢自己進行咯。嗱，咁啊，今朝早最高咧就係23897啦，23897啦。咁今日如果上晝個波幅行呢個200點嘅話咧，咁就會23697咯。咁啊，我哋今日唔需要行200點，我哋都去目標到嘅。咁所以今日嚟講咧，因為沽得高其實我哋今日可以目標定200點都得嘅，因為通常上晝嚟講咧，佢嘅波幅咧通常都係250點到320點嘅，咁即係話贏200點都有機會嘅。不過算啦，我哋 set 咗82點就82點啦，費事改嚟改去啦，早啲食好，早啲安全吓。咁啊俾佢止行，你而家唔使睇。好啦，我哋個止賺，我哋個指示位改啦，改呢個賠居上邊啦，跌咗落去嘛。23871樓上咧指示，所以我哋改23900啦，我哋改23900嗱，改咗啦，改咗即係我哋今日俾65點嚟到搏120點啦，今日佢嘅波幅如果行都唔使行200點，我哋都食糊噶啦，行180幾點嘅波幅都食糊，所以今日嘅贏面係相當高噶。咁呢陣時你可以去食早餐得噶咯，等佢自己發展噶咯，你係唔需要睇住佢噶。如果你喺寫字樓做緊嘢咁你係可以
入去洗手間撳個掣，跟住就唔好睇佢啦嚇。咁十點半之後咧，先望一望；11點半望一望。咁喺12點鐘之前咧，不論輸贏都好咧，就平倉噶啦。嗱，咁而家去到9點45分嚇，咁我哋望一望佢，嗱，咁就到啦。咁仲有30點就到噶啦嚇，但係我哋唔使睇佢噶啦嚇。所以呢個係一日一轉咧，係適合你翻工又得，唔翻工又得，或者你交代你屋企幫妹做都得。你又唔使睇嘅，一日一轉。咁我哋每一個月嚟講咧，就贏嘅日數係會多過輸嘅日數，所以總結一個月咧都係贏嘅。咁我試過3年半咧都未輸一個月嘅，試過連續3年半都未輸一個月都試過噶。咁所以期指嚟講係一個好好嘅兼職嘅產品。發達就冇噶啦，因為你唔敢做太大噶嘛，即係一日搵，如果細期咧搵千零蚊又唔係咁難。咁如果大期咧就搵3000蚊至5000蚊都唔難。咁你唔好睇輕呢個3000蚊到5000蚊喎，一個月都有起碼6萬蚊以上喎。咁萬事起頭難，你可以用細期做起咯，先頭做一張咯，做下之後咧累積，有時個零月已經可以累積萬幾2萬蚊嘅，即係你3個月到咧就可以一個 double 噶啦，即係可以做2張噶咯。3月到就係做2張啊，做2張嗰時就會比較快喎，每個月咧都有萬幾蚊進賬噶噃。咁萬幾蚊進賬嘅啫，你做半年咧，其實有機會去到做3張噶啦。咁做3張就好犀利噶啦，每一日咧都有3幾千蚊嘅收入嘅。所以期指呢個產品係一個好好嘅兼職嘅產品。有你以為一般都話風險好高，其實唔係噶。你 set 止蝕有方法做咧，一啲風險都唔高。大家試多幾日就知噶啦。呢個喺我哋期指班入邊係教得好清楚。所以過去嗰有幾千人跟我學咗期指班咧，有啲都 OK 噶，一路搵食到而家噶。咁有啲就唔係噶，有啲做下就亂晒龍，自己作啲嘢落去就作到亂晒龍。嗰啲就算啦。咁我哋7月本來6月尾又開期指班，因為由於我哋停咗幾日咧，我唔舒服，咁要俾期權班去呢個補課所以我哋會褪到7月中，我哋先至開呢個期指班。咁呢個今次嘅期指班咧係我收生之作即係我最後嘅一班噶啦。本來唔想再教期指即係我都炒到好悶都唔想炒嘅，唔想炒就唔想教噶啦咁唔會失傳嘅。咁過去有成4000幾人跟我學咗，咁一啲都唔會失傳噶啦咁俾佢哋大家去學就算數啦咁你今次就教埋呢班，咁我就唔打算再教期指啦。咁以後就算教都好咧，都教俾有緣人嘅啫。即係間中有啲要求我講嘅，咁教俾有緣人。咁唔係話佢贏唔贏錢嘅問題，贏係贏緊噶啦，贏錢係贏緊噶啦。咁但係教俾有緣人啦，即係其實我都係最中意教師班嘅啫。你輕鬆愉快對大家又好咁其實就學費嚟講，對我就好少意思嘅啫我最緊要有興趣嘅啫。咁今次嘅期指班係我正式開課嘅最後一班最後一班唔教我有個朋友教期指都好叻噶，玩期指好叻噶。咁舊年開始都封盤唔教啦咁佢個課室都租咗俾人哋啦自己都唔教有時得閒自己發下癮咧，就自己炒下就算咯咁都唔想教。啲高手都陸續都退人咁我都係有好多科我都唔想教只係有緣人嗰時咪內部教下佢就算啦公開就唔算數啦都半退休志在而家志在樂趣志在樂趣。咁有興趣嘅就趁我今次收生之前學一學啦。由於今次我哋係呢個收生之作，所以今次會上完課之後會帶大家做2個月，希望大家搵翻啲學費，即係會帶大家做2個月朝頭早咁用 WhatsApp 同大家溝通，就唔會帶大家走出走入啦，因為有啲返緊工所以即係唔想嘥啲時間會提一提大家入市，提一提大家離市，咁就算啦一日俾幾分鐘時間就得噶啦希望幫大家搵翻啲學費咁算做功德圓滿。
呢度喺度牛皮啊，咁啊，其實都唔使睇佢噶啦吓。好啦，就到啦啊，就到啦，而家都未夠10點啊，而家我哋費事改佢啦，多數中噶啦，啊200點都有機會中啊，而家都行咗100點嘅啫吓，未夠200點啊，有排跌啦吓。好，終於中咗啦吓。嗱，咁我哋喺10點鐘啊中咗噶啦吓，但係咁佢都繼續落啊。咁頭先我哋話，如果去賺個200點都有機會到噶吓。嗱，咁啊，如果 set 佢贏200點都到啦。嗱，10點23分咧已經做23629嘅。咁如果我哋 set 佢贏200點咧，就23635啊，23635啊，咁就即係用都唔使1個鐘頭，咁咪贏200點噶啦吓。所以我哋通常會 set 82點至200點啊不等咯吓。咁啊，今朝早就示範一日一轉俾大家睇吓，示範咗啊，咁啊記得用呢個牛熊盤吓，呢個 setting 牛熊盤。如果你唔明咧，再問我點樣 set 啦吓，咁樣。嗱，呢個就係我哋過去嗰3個月咧啊，一日一注嘅記錄嚟噶吓，個記錄咁唔錯噶。咁啊4月份咧波幅比較大嘅，因為特朗普事件啊嘛，所以波幅幾大嘅，所以嗰個月可以贏到1900幾點嘅。係呢個唔係錢嚟噶，呢個1970點噶。如果你大期差唔多10萬蚊噶，不過我建議大家用細期啦吓。咁啊5月份咧就800幾點嘅吓，咁用細期嘅8000幾蚊啦，用大期係4萬幾蚊嘅。好啦，咁啊6月咧就未，仲有幾日未到啊。不過我哋截到目前我都係炒到6月20號啊，咁總共都係贏咗1200幾點噶吓。咁每個月嗱，你睇下我哋每個月咧啊，最高嗰個月都係輸6日嘅，即係5月份啦吓。咁贏14日輸6日，多數都係贏嘅多，輸嘅少噶吓。咁啊頭2個月咁啊帶大家做啦，免費免費帶大家做噶啦。咁啊希望幫大家贏翻嗰啲學費就咁唔錯噶。呢個係一個兼職，咁兼職嘅時間其實好短嘅你匿埋喺喺入去洗手間2-3分鐘咁啊搞掂啦，撳個掣就搞掂啦咁啊等佢自動平倉又好，自動指示又好，咁淨係玩淨係上晝，咁你唔使掛住佢噶啦，撳完之後等佢電腦自己處理得噶啦。呢個就係我哋嘅報名表嘅。呢度有3項，第一個咧就教大家秒炒啦。咁秒炒大家可以學下嘅，不過就你如果返緊工就做唔到啦，咁你學咗先啦。咁最後嗰個咧就隔夜期指啦，你要做期權比較複雜啦。咁其實我建議大家就學中間呢個一日一注就得噶啦，又簡單又好做，又可以搵到食咁啊做呢一注其實係兼職係最好噶咁初可以做1張嘅，當你個口贏到有2張孖展就做2張咯，贏到有3張孖展咪做3張咯。做3張我覺得都差唔多啦，每日都有3幾千蚊嘅收入，唔錯。咁唔係日日有3日，咁啊比對嚟講咧，一個月贏得多。頭先睇個表啦贏得多就輸嘅少。咁成年計咧係唔錯噶。當你做熟咗咧你每一日你會好開心嘅。做下可能你辭咗份工啦專職做呢個都唔定。咁學費睇落好似貴咁樣，12,800蚊。咁以前我哋係16,800蚊嘅。咁嗰陣時有政府資助嘅。咁而家嗰個合約滿咗咧，咁我覺得就係即係唔夠期指咧，咁冇去再申請政府資助啦，費事再搞啦咁樣。咁呢個讀咗呢個班咧，我有個至尊值送俾大家嘅。呢個至尊值咧就以後讀我其他嗰啲課程咧，即係其他課程我會教嘅，尤其是班嗰啲咁嗰啲或者其他嗰啲期權課程我一定會教嘅，咁咪有4折優惠咯。咁樣大家如果係以前讀過期指班嘅重讀嘅再嚟溫習翻嘅，記翻啲方法嘅，咁啊收1200蚊就算數啦咁呢次係我期指班嘅收生之作咁做完之後會大家做2個月嘅，用 WhatsApp 同大家溝通嘅咁啊7月份就開始啦咁啊教俾有緣人啦咁大家如果想學搵食兼職嘅呢個方法係期指嘅，即使期指一隻一注嘅方法係非常之好嘅，我哋打馬只有咁嘅風險嘅啫，一啲都唔高一啲都唔高。咁興趣就 WhatsApp 我啦